咧小朋友嘅英語讀啦寫嘅能力嘅。咁咧，我諗咧，相信好多家長咧都會常見嘅困難就係、點解佢啲生字背極都唔識啊？咁咧，因為可能小朋友都係比較細啦，或者係啱啱開始升小一，係啦。咁啊，可能有啲家長又會覺得，咦，唔係我小朋友好似即係尤其是升咗小學啦，即係可能佢哋串字。例如最簡單嘅 book，book，book，即係佢哋好努力去背呢個字點解好似瞓醒之後又唔記得嘅咧？咁應該呢個都比較常見嘅。咁又或者可能第二就係見到啲新字嘅時候，好似唔係好識讀喎。即係例如book，咁如果係 look，咦，佢哋應該點解會唔識讀 look 咧？咁亦都有啲小朋友可能就會唔識寫啦，默書嘅時候即係一片空白，或者咧喺寫作文嘅時候啦，或者係想寫一啲日記啊，或者佢哋想叻叻豬想寫我見到隻貓 cat，但係咧又寫唔到出嚟啊，或者係拼唔到出嚟，係啦，咁樣呢啲都係最常見嘅問題嚟嘅。咁但係往往就係因為呢一啲事情嘅發生咧，就會令到小朋友啦就會失去信心嘅。咁我諗咧，家長都好想幫小朋友咧，點樣可以去重拾佢哋個信心。咁咧今日咧，哎呀，今日我想講嘅就係我哋咧會用 phonics，英文咧最好咧最基礎咧就係 phonics。咁 phonics 咧就係拼音嚟嘅，係用每個字佢嘅原音嚟讀嘅，係啦，即係我哋細個咧就會成日唱 A B C 嘅歌，係咪 A B C D E F G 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喺外國咧，細個咧佢哋就唔會讀 A B C 嘅，係啦。佢哋就會讀翻佢哋拼音嗰個原音就係阿巴卡德呢啲音嘅。咁但係呢啲音原來組起嚟咧，我哋係可以讀到一個字嘅。所以咧點解我哋有時會覺得，咦？我哋香港教嘅，即係例如我哋細個，佢哋 K1、K2 係學緊 ABC 啊，cat CAT 咯，dog DOG。咁咧久而久之咧，其實我哋根本咧就冇去留意到拼音咧，其實係幫緊我哋去認識個字，點樣去組成一個字出嚟嘅。咁咧，大家睇到呢個圖啦，咁呢個圖咧，其實係講咗佢哋啲音其實係點發嘅。但係我哋可能咧就會用咗以前我哋即係家長我哋細個嘅方法，就可能係串字多，係啦。當就係教小朋友咧26個字母咧常見嘅字母發音啦。當然有啲咧係特別啲嘅，即係例如一啲雙字擺埋一齊啊，發音又唔同啊。小朋友應該就係會由字母轉做聲音嘅關係咧，去等佢哋咧個邏輯感咧，將啲字咧點樣轉為一個音先啦。咁咧呢度小朋友咧見到單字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再背，係啦，即係唔使背 CAT。其實我哋當小朋友咧識咗拼音咧係 cat，cat，cat。咁其實佢聽到卡卡伊apple，t，咁其實佢哋咧就可以寫到 CAT 出嚟嘅，其實係拼到嘅。咁所以咧，好多研究啦，同老師嘅經驗，我哋都會指出咧，phonics 嘅系統咧，其實係可以提升到小朋友閱讀嘅能力啦，或者係拼寫嘅能力嘅。咁當然有啲字我哋就係拼唔到嘅，咁所以咧就要去學翻啲西 word 啦，係啦。好啦，當我哋認真啲去睇拼音嘅時候咧，點樣幫助到小朋友，無論係幼稚園啦，或者係小學嘅階段咧，就係當我哋將聲音轉做字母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個腦咧，其實係應該有個聯繫嘅，係啦。咁就係咧，我哋知道個音點讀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咧啲係啦，就可以睇到咧串嘅時候，經常咧會做到就係聽到，我哋就會串到，係因為我哋聽到老師讀個字咧，我哋就會知道大約有啲咩音，有咩英文字母喺入邊嘅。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減少咗執筆忘字嘅，即係有啲小朋友可能C A 死啦，A 係點寫嘅咧？
咁可能佢又會諗咗好耐。咁咧，我哋咧就會減少咗執筆忘字或者你試咩 T 咧。咁佢哋咧當聽到個音咧，其實佢哋會知道個字係點寫啦。跟住咧，掌握咗 phonics 之後咧，就算你哋咧有時咦真係唔好記得喎，咁咧小朋友重複多啲，例如老師讀完一個字啦，例如啊，我哋就讀呢個啦，started，started，咁佢哋就會 st，咁你就會聽 st 喺入邊啦，啊，我哋就會啊喺度啦，咁啊，當然呢啲音咧，我哋係未教啦，或者可能咦有啲家長係。唔知道拼音係啲咩嚟嘅時候，可能佢哋都會覺得，咦，好似好難咁，全部都變晒音。但係其實當變成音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最容易掌握到就係我哋聽到老師嘅時候，我哋起碼會知道大約有咩英文字喺入邊。例如處理一啲新嘅字默書嘅時候，處理新嘅字咧，小朋友可能咧都好難去背啊，因為咧小朋友嘅記憶咧係好短，即係例如如果家長都會發現，咦，點解佢哋咧第一次默書到第二次默書問翻去第一次嗰啲咧唔記得晒㗎咯喎，又好努力咧將第二次默書咧就背晒佢，但係其實佢哋咧係冇運用過嘅。係啦，但係如果你話，咦，我用 phonics 呢個系統嘅時候咧，我哋上一次可能學咗 at cat，我哋下一次可能拼嘅係咪 at mat，我哋改一改前面嘅英文字母咧，佢已經係可以咧將嗰個字默翻出嚟，係啦，就唔使 cat cat mat 咁樣啦。咁所以咧，小朋友呢個就提升小朋友咧，佢會容易啲，亦都會覺得，咦，原來英文係好好玩噶喎。咁掌握到呢個 phonics 嘅時候咧，常見嘅生字咧，小朋友應該都係可以串到出嚟嘅。而我哋咧，亦都 phonics 咧都有一個系統咧，其實係好好嘅，就係咧點樣可以將小朋友啦，點樣幫小朋友將啲字嘅讀音啦、聽到嘅拼音啦，點樣將佢咧一個一個咁樣去砌翻出嚟。咁咧，我最常見咧喺幼稚園咧，我就中意同小朋友講，就好似砌 Lego 咁嘅。係，當你聽到一個音就一個砌一個，再砌一個，其實同呢幅圖都好似嘅 banana。係啦，咁可能我哋教小朋友就係 banana 咁啦，banana 咁樣背，但係其實原來我哋可以開始開個 na 係啦，咁其實小朋友就唔需要再咁死板，不停咁樣去背一個生字啦。好，咁 phonics 帶嚟嘅係咩改變咧？就係小朋友開始可以拆字啦，去拼字啦，亦都唔再需要靠住佢哋嘅記憶去記嗰個字係咁硬性咁記住啦。咁咧，亦都懂得發音嘅韻律嘅時候咧，佢哋閱讀嘅情況亦都會輕鬆好嘅。咁咧，寫作又會輕鬆啲啦。咁你會見到有啲小朋友開始會認到啲 ABC 開始去排列啦。咁亦都有啲就可能，咦，我已經到呢架係巴士啦，bus。咁佢哋就會自己試下 bus，咁去寫翻啲字出嚟。其實佢哋嘅成功感咧係會好高嘅。係啦，好過佢哋見到咧就係、見到呢個就係 bus 咁樣咯。好啦，咁咧我咧就會有一個提議俾家長啦，就係每日其實短時間，其實真係5至10分鐘都好夠噶啦。咁咧你可以同小朋友去訂立一個英文嘅時間啦，即係例如我哋食完晚飯咧就會有一個 English time，或者一個 fun time，咁啊同小朋友去傾下英文故事啦，又或者係揀一啲遊戲玩嘅，咁啊。如果家長好知道有咩係 phonics 嘅遊戲啊，咁我哋咧可以下次或者我哋講完晒之後，我可以分享俾家長嘅。咁但係我覺得最前咧有一個固定嘅時間咧去講故事係一個好好嘅親子活動啦。另外咧就係有時你見到一啲簡單嘅字咧，小朋友嚟聽到咧，你係可以俾佢去試下嘅。係啦，咁啊，大家一齊合作去讀一本圖書都係一個好嘅習慣。咁另外咧，我就覺得咧，家長咧千祈唔需要每次
都要捉住小朋友，哦，你讀錯呢個音啊，唔啱啊，唔係咔咔咔咁樣啦。咁其實咧，你捉得小朋友多咧，佢就唔願意就讀俾你聽啦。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家長個角色咧，其實最緊要就係鼓勵佢肯開聲，係啦，肯開聲佢試個音咧，就算唔準都唔緊要嘅，因為咧每個小朋友嘅年齡咧，口腔嘅發展咧都唔同嘅，即係你冇理由要求一個2歲半冇個音真係讀唔到，咁我都鼓勵家長就係俾佢嘗試去讀。如果佢個音或者個嘴型其實啱咧，咁我哋都繼續鼓勵佢去讀翻嗰個字，係啦。咁咧，另外我哋都要睇一睇到底係佢讀唔到呢一個係到底即係有手機啦，定係真係發唔到呢個音咧？咁我哋就可以去研究，係啦。咁但係我都係鼓。但我哋都係鼓勵咧，家長咧就係俾佢哋去讀咗先，拼咗先，鼓勵咗佢做到先嘅，係啦。又或者佢哋真係拼錯咗，我都覺得家長可以同佢哋講，真係一開始爭少少喎，會唔會讀多次啊？即係唔好話我錯咗喎，讀多次係啦。咁我覺得我哋可以俾多啲唔同嘅鼓勵一啲提示就係，咦，好似係咪爭少少咧？呢個係咪突下啊？即係多啲俾個機會小朋友，咁佢哋咧個動力咧就出嚟啦。咁咧依啲咧係我幫小朋友一齊去做嘅時候啦，咁佢哋會拼字啦，咁我會睇下呢啲大多數小學嘅默書啦。咁有小三嘅默書啦，咁可能家長都會問咧，咦，唔係喎，真係開始深咯喎，我哋啲嘢其實，你等我一陣先。係啦，咁開始深咯喎，咁我應該點做咧？其實咧，我sorry 啊，其實咧我就會嘗試咧，就係家長咧要幫手小朋友嘅地方，就係攞咗張默書紙之後咧，係其實叫小朋友用支筆咧去幫手嘅。例如第一個 shout shout shout，咁你聽到啲咩音啊？當然啦，係學咗 phonics 嘅小朋友可能做到啦。係啦，咁例如我聽到噓噓噓喎，噓，咁即係 SH 啦，咁我哋就可以用一個顏色 highlight 佢，跟住 out，咁啊可能佢已經知道 out，係啦，咁你就可以間開，咁小朋友咧拼字嘅時候咧，或者係默書嘅時候咧，佢哋會快好多，同埋佢知道有咩音喺入邊啦。咁另外比較細啲嘅朋友咧，可能未做到默書嘅時候啊，未有默書紙嘅時候，可能我哋都會做一啲 spelling test 啦。係啦，呢個係 cat。咁點解我哋會用呢啲積木嘅形狀咧去同小朋友做咧？就係因為 cat，c cat，咁呢個 t 咧就會大嗰啲嘅。咁咧我哋咧就等小朋友咧去認得咧佢嗰個自然嘅結構係啦。嚟就 og dog og，咦係條尾係會長啲嘅喎，g dog 係啦，咧成日就會認到啲字形咧，大約係呢個高啲，係 dog 因為要高啊嗰種係啦，g 係會長啲嘅，咁我哋都會俾一啲咧格仔佢，等佢知道字形嘅結構係點嘅。好，跟住就repeating 嗯等一等下，OK。係啦，咁咧喺坊間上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叫 Letterland 嘅 characters，就係 Letterland phonics 啦，亦都有 Jolly Phonics 嘅。咁家長咧都會問：咦，咁佢哋兩者到底邊一個會好啲咧？咁其實咧就要視乎小朋友係一個聽覺型啊、視覺型啊，定係一個動態型嘅小朋友啦。嗱，如果咧 Letterland 覺得係好嘅地方就係佢已經將個英文字母套咗落嗰個公仔入邊。咁如果我哋淨係睇圖像咧，我哋已經知道 Any Apple 咧係已經有個 A 型出嚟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佢喺呢個視覺上啦，佢已經知道呢個英文字點寫，亦都知道呢個音點讀。所以咧，Letterland 咧係比較視覺性啲嘅。
係啦，我哋去圖像已經見得到英文字母同埋呢一個發音，咁你就會小朋友一睇，咦，即係例如呢個 H 呢個啦，Henry Heitman，咁佢已經係一個 H 型啦，咁所以其實你已經不停去讀嘅時候，都見到佢形體咧，你已經可以好容易記得個 H 點寫。咁而 Jolly Phonics 咧就比較係一個俾啲我覺得細啲嘅小朋友啦，係啦，例如呢個 S 啦，我哋咧就會做動作嘅，去等小朋友覺得好易喎，寫咁咧就 snake 係啦啦，咁A 啦就係好似俾螞蟻咬咁咯，係啦，咁就會多一啲動作，身體嘅動作，等小朋友記得啲字嘅。Jolly Phonics 咧，如果去例如默一個字啦，或者寫一個字啦，我哋都係用翻 cat 呢個啦。咁佢哋咧就會可能係細個啲小朋友啦，我哋就會做動作嘅。咁咧，佢哋會記得嗰個動作咧，就會記得嗰個英文字嘅。不過呢個咧就即係有好處，就係佢哋好容易，因為佢哋會做住動作一齊做。但係唔好處就係咧，可能咧你會覺得咦唔係咁少種做動作俾佢睇啊。咁咧，但係其實應該咧，去到小一咧，佢哋已經記得晒啲字或者係英文字母或者一啲讀音嘅。偶然唔記得咧，可能真係要透過動作佢就會記。咁所以都會有一啲唔係咁好嘅地方啦。所以我哋咧就會將呢兩個合埋，係啦。咁我哋會嘗試合併啦，等香港嘅家長或者唔同類型嘅小朋友咧，去學 phonics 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容易啲掌握嘅。咁咧，我哋講方力點樣向小朋友去默書啊、寫字啊，或者係見到一啲新嘅英文字去睇啊，咁咧我哋個分享咧就大喺呢度咧就完結啦。咁大家咧有啲問題問下我咧，睇下先。好，有個家長有個問題想問嘅，誒，Karen 你見唔見到啊？佢問嘅問題，其實 嗯，Letterland 每個字母都有動作啊，唔係問題嚟嘅，都有嘅。係，都有，因為佢有歌會唱噶嘛，咁同埋佢哋嗰個圖像會容易啲認得到，因為佢已經係成個 letter 已經喺個 character 入邊啊嘛，咁所以呢個圖像性係好啲嘅。不過細啲嘅小朋友可能就會覺得冇咁 funny，because 佢哋嘅動作同我哋Jolly Phonics 可能有啲唔同咯。嗯，好好啊，家長嘅問題好好。動作我等大嘅家去諗問容題嘅時候咧，我都想分享下，即係我個女點樣樣去學英文嘅。咁因為我個女女咧，佢K1嘅時候咧就開始跟阿 Karen 老師咧去學英文嘅。咁我開頭咧係揀一個即係揀一個即係鬼佬咧去俾阿女學嘅啊，諗住跟個鬼佬會好啲啦咁樣樣。咁但係咧，當阿女咧第一眼見到個鬼佬嘅時候咧，佢好驚啊！佢匿埋喺台底。佢係唔敢去上堂㗎，咁所以自此之後咧，我知道阿女咧係有啲心理壓力，因為佢冇見過鬼佬，因為即係嗰一排咧，即係嗰段時間係疫情啊嘛，因為佢 K 一班，即係好多年之前啦，因為係疫情，咁所以咧佢冇即係冇見過鬼佬，所以佢第一次見到外國人咧，佢就好驚。咁跟住我就即係揀咗 Karen 老師啦，去教我個女。咁佢就好受落，因為佢見到 Karen 咧，即係好有愛心啦，好有耐性去教小朋友啦。咁所以阿女咧都係好聽話嘅。咁跟住咧就係我哋會跟住個教材咧聽嘅，係聽喎。每一天咧，我都俾阿女咧去聽3個字先，最開頭，跟住咧再去長少少聽半個鐘，因為學語言咧特別係細嘅小朋友咧係由聽開始嘅，即係如果你唔係聽嘅話咧，其實你係好難去學到，特別係針對咧
K 一班嘅小朋友，即係細啲嘅小朋友，佢哋係由聽開始嘅。咁佢聽完之後咧，係好奇妙，就係佢會識得咧去讀翻出嚟嘅。咁當佢再望翻嗰段嘅文句啦，嗰句嘅 sentence 嘅時候咧，佢係識自己去讀嘅。係啦，咁呢個係好奇妙嘅事。其實唔係因為佢叻，係因為呢個係小朋友學英語嘅方法。咁我哋都係 keep 住每日天聽少少，即係佢又唔係好抗拒嘅。咁如果佢好抗拒嘅話咧，我就會話媽咪都好想去聽。咁所以係變咗係我都係學緊英文嘅。咁佢個進步就好快啦。咁佢每一個禮拜咧都係會大概學半個鐘度啦，即係都係網上學嘅半個鐘。讀方力啦咁。咁佢就大概3個月度咧，就已經識得咧去拎住本Oxford Tree 嘅書咧去讀噶啦，拼讀噶啦，係啦。咁我想問有冇家長咧係會讀 Oxford Tree 噶？俾個一字俾我啊！因為呢本書咧，應該係好多人都會去讀噶，即係 Keeper 啊、Cheap 啊，即係好出名嘅，係啦。咁嗰陣時咧，我係買咗一 set 嘅，擺咗喺屋企嘅。咁我得閒咧，會同佢讀嘅。每一天晚上咧，會大概抽10分鐘咧，同佢讀呢一本書嘅 Oxford Tree。咁所以咧，佢係好喜歡咧去讀英文嘅。咁再加上咧，嗰陣時我同佢參加咗一個叫做英語嘅閱讀挑戰啊，咁就枕住去參加，就參加咗半年，係啦，我真係冇諗過可以參加咗半年咁多次，即係應該係 join 咗成3次左右啦咁。咁就阿女咧，慢慢就自己咧去中意咗英文，因為佢覺得佢讀到咧好有滿足感，所以咧佢就直到而家咧，佢都係自己咧拎住本書咧去讀英文嘅。嗰本書仲要係即係類似 dog 名嗰啲啊，睇下見唔見到先，即係呢一隻咯，嗯係見唔到，唔緊要啦。即係而家係佢係睇緊一啲比較厚嘅英文書嘅。佢係自己 read aloud 係讀出聲嘅，係因為係即係呢個嘅功夫咧，係要好早期去準備，K 一班就要去準備啦。咁因為咧，你升到小學嘅時候咧，係冇時間咧俾你去準備咁多嘢，咁所以咧我就即係鼓勵家長咧去令小朋友去愛上英文咧，就係由 K 班開始去愛上咯。咁佢個基礎打好咗之後咧，佢升到小學咧就冇咁怯，冇咁驚噶啦。咁所以呢個係我覺得係好幫到佢嘅，同埋我會配合一啲嘅遊戲，咁俾阿女一齊去玩咯。咁親子去學咧，咁呢一個佢係最快嘅。咁所以係唔使貪心嘅，就係每日做少少，做3個字，咁就冇問題噶啦。有家長有問題喎，好似嗯，好多啊。係係咪 誒 Jolly Phonics 嘅動作都唔易係嘅？問我咧，我覺得 Jolly Phonics 嘅動作係易啲嘅，因為佢係有趣啲，同埋佢係即係佢係動畫啲。你見到 Jolly Phonics 咧，佢係一個英字母去做出嚟個，即係點講咧？如果你問我小朋友係應該係比較卡通啲咧，佢會吸引啲嘅。Letterland 嗰個卡通咧就比較成熟少少嘅，咁所以你接受能力當然一定係 Jolly Phonics 咧，B 啲嘅小朋友係容易啲接受嘅，同埋佢啲歌啊，或者佢啲即係小老鼠啊，嗰條蛇啊，其實係容易啲被接受嘅。咁當然係要睇小朋友幾多歲咯。咁如果你哋唔介意，可以話埋俾我聽小朋友幾多歲。咁另外點樣知道小朋友適唔適邊類型咧？就係家長就一定要知你平時同小朋友相處之後，當然啦，你要睇下佢幾多歲喎，即係佢2歲，咁你好難去測試到佢到底係咩型嚟。但係如果佢係中意唱型，即係我覺得 Polyphonics 都會比較適合佢嘅。Letterland 咧就真係要睇下朋友，因為其實2至3歲係真係一定要認到26個英文字母咧，我哋做 phonics 咧係最容易最快吸收嘅，係啦。但係如果你話佢真係未認到，我哋只能夠係會話玩住去學咯。因為如果佢真係認到英文字，我哋係最快可以輸入
成套嘅聲，即係成套嘅音俾佢，佢會 recognize 到嗰個字母就係個音咯，係啦，而唔係再又要好努力咁記呢個係 A 字 R，又要記呢個字 B，有兩個大肚腩，所以其實最好學 phonics 咧，我哋覺得誒。K2係啦，如果你讀本地學校，其實最好就係 K2嘅。但係點解我哋會話啊2、3歲嘅小朋友都做到咧？咁係有啲小朋友真係認得晒啲字嘅。咁當然係有啦，因為其實我都好想講就係每個家長咧，因為我都係家長啦，即係你會覺得咦好神奇喎、唔信可能你會特別叻咧，即係一家學中一叻嘅小朋友噶嘛。咁你覺得佢哋做 promotion 啊或者咩，梗係揾啲最叻出嚟啦，一定係有呢啲小朋友嘅。但係我哋亦都會有個 standard 嘅，就係如果佢認得到，其實佢已經可以 start 個 phonics 噶啦，係啦。但係你話我唔想嘥我嘅資源嘅話咧，咁你最好就係喺屋企認得晒26個英文字母就 start 呢個 phonics 係最好咯。當然你話咦，我小朋友2歲咩都未識嘅嗰陣時，我就灌輸佢冇 A B C 阿巴卡達呢個係最好嘅，其實。跟住咧就係、小學高年班背 phonics 背完 IPA 學了 Jolly Phonics 又你意思係大啲嘅時候咧，佢哋即係高年班會用 phonics 同埋 IPA 嘅，咁而家細個係咪 Jolly Phonics 有幫助？係咪啊？係咪呢意思？其實咧，Jolly Phonics 係 Letterland 咧，都係幫助小朋友就係見到嗰個字係讀到個音。其實佢哋嘅音係一樣嘅，只不過佢哋用咗一啲唔同嘅視覺啊，或者一啲唔同嘅音樂啊嗯效果，係令小朋友記得呢個音嘅啫。其實拼出嚟咧都係源於 phonics 嗰啲四個音字咁去做嘅，係啦，就根本係只不過兩個學派嘅啫。但係嘅音係 exactly 係一樣嘅，所以其實你 Joy Phonics 定係 Letterland 咧，佢哋音都係一樣，只不過小朋友係一個點樣類型嘅小朋友容易啲吸收嘅啫。咁高級嘅時候咧，會有 phonics，咁你細個學咗 phonics，咁你高年級咁你 phonics 咪容易咯。咁但係你話依點去聯繫到 IPA 咧？其實 phonics 咧，我睇下開唔開到呢個先，係啦。係啦，咁呢個就會係你哋嘅 IPA 嗰個 chart 係啦。咁其實 E 音咧就係呢個形態係啦。咁其實只要小朋友可能去到小5、小6啦，已經掌握晒我哋嘅 phonics 嘅時候，其實佢哋咧已經會可以認到呢啲字嘅，即係例如呢個 cat 呢個 at 音啦，係啦，呢個 park，其實consonant 嘅字咧唔難嘅。只不過一啲比較我哋講嘅 vowels 啦，係啦，A E I O U 啦，R A E O 啊，嗰幾個音呢啲圖案有啲唔突嘅啫，其他 consonants 嘅字啦係差唔多 exactly 係一樣嘅，係啦，所以其實當我哋由 phonics 轉做去 IPA 嘅時候咧，係唔難嘅。跟住係請問小朋友唔中意學 phonics 點算？咁佢唔中意學 phonics 嘅原因咯，我哋就要揾佢個原因咯。即係例如，咦？我讀極都唔啱，呢個係佢氣餒嘅地方啦。誒，好悶喎，佢係咁叭叭叭叭叭，咔咔咔咔咔，係啦。咁你要睇下佢個 status 去到邊啦。點解佢唔中意讀啦？係因為挫敗啊，定係因為唔夠吸引咯？即係我哋都要揾翻個原因落去咯。咁所以家長你可以睇下個原因。請問聽乜嘢啊？Letland 生，請問係聽乜嘢？Letland 都有歌聽，Phonics Jolly Phonics 都有歌聽嘅，係啊，兩者都有嘅，係啦，即係每日播 啊，Phonics。佢係咪想問我啊？
我係有俾阿嗯女咧去聽 phonics 嘅，因為跟阿 Karen 老師去學咧，咁就會有個音檔俾小朋友嘅。咁個音檔咧，我就會開俾佢聽。咁當然我就唔會播足15分鐘，因為都有少少洗腦嘅。我播10分鐘咧就已經好好洗腦噶啦。咁我就會真係會每一天咧俾佢去聽嘅。咁佢就會聽住去學嗰個英文咯。咁我亦都會咧去播 Oxford Tree 俾佢聽嘅，真係會成套故事咧播俾佢聽嘅。咁佢聽完之後咧就會潛移默化咗，咁跟住佢再望翻啲字咧，佢係識得讀嘅。誒、Peppa Pig 都試過嘅，係應該係7成度啦，七成度係會識讀嘅，係啦。咁個竅門就係要聽得多咯，咁佢就會好自然就會識得去讀噶啦，其實係好奇妙。咁再之後咧，佢係聽跟嗰一套叫做迪乜嘢嚟嘅，即係嗰一套啦。咁我唔就唔開名啦。咁佢係跟嗰一套嘅，咁佢就都學得好開心，同埋個進步咧係更加快速嘅，係啦。咁所以係學英文對佢嚟講咧係一個即係自信心嘅增加，因為佢而家咧升到小學，即係佢小二啦，佢最叻咧就係英文嘅。基本上咧默書啦，做 reading comprehension 啦，測驗考試咧，我都唔使用好多力，不用好多精神去教佢嘅，因為佢已經識得聽啦，係啦，所以問題就唔係好大嘅。其他科就要努力咯，咁所以媽咪嚟講咧就係會輕鬆咗嘅，咁所以咧真係冇咁辛苦，即係由細去學咧係好好多，因為去到小學個世界真係好唔同，好多功課做啦，即係你都唔知搞得邊樣嘢好，咁所以就係搞好嗰個英文同埋中文咧係最好嘅選擇咯，係啦，睇下先啊。請問係哦，咗邊度可以買 幾年前開Oxford Reading Tree？周街都可以買到嘅。不過CD，哦 CD 我就唔係買噶。我係好有啲新科技，我係擺喺部電話入邊嘅，係啦，因為CD 即係攜帶唔方便啦，係咪？咁用電話嘅好處咧，就係你去到任何嘅地方都可以去聽嘅。即係我會去邊度播咧，我就會旅行都會播住俾阿女聽，因為我覺得 reading 係即係唔係一個功課，reading 係個生活，呢個係要嗯將你嘅習慣生活化咯，而唔係將佢當做考試咯。咁所以我係擺喺個手機嗰度咧，就係隨時俾阿女聽嘅，咁佢聽慣咗就覺得好得意咯。係啦，Peppa Pig 都可以噶，咁你哋可以去上一個叫誒做睇下先啊。有個免費噶嘛，我之前都 share 過啦，Spotify 係免費噶嘛，咁你就喺 Spotify 嗰度去 search Peppa Pig 咯，咁 Peppa Pig 佢係有一套嘅故事書可以去買到嘅，咁呢個都係一個方法咯，都係好有趣嘅，即係你就係揾一啲有趣嘅方法去令到佢愛上英文，而唔係一個苦差咯，咁我覺得自己係成功嘅一半，嗯我可以提議下嘅，即係未必，因為而家唔興 嗯，CD 啦嘛。咁咧係啊係啊係啊，點讀咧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嘅，係啦，對小朋友嚟講點讀筆啦，誒、Oxford 有點讀筆嘅，係啦，咁你可以俾小朋係友去點讀係，啦，同埋個點讀筆好處咧就係可以插 headphone 嘅。即係唔 嗯可以插 headphone，咁小朋友就可以有自己嘅 headphone 去聽自己讀自己嗯讀咯。咁嗯另外一個咧就係其實你可以將本書嘅名咧，你試下開 YouTube 係啦，你可以喺 YouTube 度咧打翻呢個書名。其實咧有好多外國嘅人啦，或者外國嘅老師都會咧係讀圖書㗎。咁咧，佢哋都係影住一版版咁樣咧，係咁你咧個外國人就會讀，咁你可以睇得到小朋友係睇住聽啦，咁樣其實YouTube 都係一個好嘅resources 嚟嘅，係啦。嗯，有個家長就話小朋友唔肯認 ABC 點樣樣算呢？小朋友我唔知佢幾多歲啦，咁但係我覺得就如果係好細個嘅話，就唔使刻意叫佢去記咯，反而就係唱住歌俾佢去記就會真係好快啦。嗯。
係啦，所以就唔使係啊。刻意嘅，我覺得係啊，因為你係學語我言啊嘛。嗯係啊，但係如果媽咪話，哎，我真係好想去影咧，咁其實有幾個遊戲，即係睇下家長會唔會同佢哋玩咯，就係唔好一次過由 A 至 Z 咁樣做，你要斬開幾次，係啦，即係可能我哋今日記住 A、G 先，咁跟住你就要寫好大嘅字啦，你要貼喺屋企唔同嘅地方，即係例如，哎呀，仔仔，我哋而家去玩 A，咁你哋就要叫小朋友去揾個 A 字出嚟。咁如果我唔咦尖尖地，因為其實真係要 depend 睇下啲朋友幾多歲，即係你話尖尖地嘅喎，咁你去到去揾到個 A，咁你就要教佢，即係可能要寫啊，又或者你要做個形狀啊，去記住呢啲字，因為其實細嘅小朋友咧，大多數都係要透過啲觸覺膜啊，或者一啲遊戲啊刺激佢，佢就會記得某啲字嘅，係啦，咁你要可能分開分拆，咁慢嗯慢記咯。你問我，其實香港有好多小朋友咧，係最叻咧就係記 A 到 L 到啦，跟住後面啲咧係唔記得嘅喎，因為你好多時媽咪或者家長啦，好中意係不停 A B C D E F G H I 咁樣去掃落去，哦，你唔記得由 A 開始，所以佢哋咧好熟咧上面下面冇咁熟，所以而家可以就斬開一半，下一次咧就嗯係 H 到乜嘢咁樣咯，係啦，咁啊多啲 嗯 random 去抽嗯問佢哋，唔好嗯。太順序。有個家長就時候開始。問，係咪一路做其他嘢，一路聽音檔，定係一路聽一路睇相關書籍咧？其實咧，誒、聽緊音檔可以做其他嘢㗎，可以係冇關係嘅，可以係佢玩緊嘅時候都得㗎。因為小朋友嘅聽覺係非常之靈敏嘅，佢哋玩緊咧都可以去聽，都係可以學嘢，即係唔同成年人咯。咁所以就唔一定聽同埋睇係同一段時間。佢哋都幾有趣嘅，就係當佢聽到差唔多，覺得嗰一段好有趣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己自動咧攞嗰本書嚟揭下噶啦，所以就唔使刻意去做呢件事。咁你覺得啊，差唔多時間啦，啊，佢都聽得熟啦，咁就可以刻意攞本書俾佢同佢一齊伴讀咯。咁我覺得咁樣樣係幾好啊，係啊，呢個係我嘅經驗嚟嘅，嗯，大家可以參考，即係因應翻你哋嘅需要去調教咯。同埋個家長就有個家長，問誒，嗯，應該 Karen 答會好啲，佢就係話幾時去學 ABC 好啲喎？嗯，幾時學 A 係 B 啊，C？嗯，幾時時？幾時？我只能夠答你想幾時開始咯，真係嘅，因為有啲家嗯，長係唔希望小朋友太早 ABC 嘅。你問我咧，我就覺得如果你係未返學啦，你係即係K1之前嘅小朋友咧，其實咧就喺屋企就冇播 ABC song 俾佢聽，其實可以直情咧係做 phonics 嗰套。例如我拎起個 A 嘅公仔，即係嗰啲叫咩磁石嗰啲咧 A 嘅磁石，其實你已經可以同佢講係呢個係拎起個 B B B，當佢個認知咧喺 K1 之前已經記得呢一套咧，其實佢哋已經係可以做到 phonics 噶啦。因嗯，為我哋都有好多成功嘅例子，其實2歲半咧，佢哋已經可以拼到3個字、4個字嘅英嗯，文字咯。係啊，即嗯，係未翻學嗯，嘅。咁因為喺屋企冇嘢做啊嘛，因為家嗯，長又好努力，咁啊同佢哋去做咗誒嗯，喺 A、B、C 之前，我哋已經學咗 phonics sounds，咁佢哋真係2、3歲，差唔多2歲9個月啦，佢就 click 一聲就真係有好多字聽到，亦都開始讀到好多文章咯。咁嗯，係啦，所以我覺得冇話幾時開始。嗯。我就懶啲嘅，我就跟翻 K1班嗰個 syllabus 嘅，咁幼稚園話佢學啦，咁就真係跟住佢學，但係佢唔嗌佢學咧，咁我就會做其他嘢嘅，係啦，我就會伴讀為主同埋培養興趣為主嘅。好啦，最後一個問題嗯，啦，因為我唔想大家太夜啊，咁我哋有問題嘅話咧，睇下先啊，請問之前話上咗半年嘅英文班係啲乜嘢？誒、
就係上咗 Phonics 嘅班咯，即係跟阿 Karen 老師去上，唔係上咗半年啊，係一直都有上嘅嗰個 Phonics 嘅班，由 K1 班開始上嘅嗰個班係，咁我係上半年嘅咗啫。半年應該，我唔好記得自己講乜嘢啦，就係 Phonics 班咯，就係 Phonics 班，咁就係跟住 Karen 老師去上啦，咁就都係 keep 住聽音檔，咁啊跟住就大概3個月度啦，就係識得讀英文書咯，係啦，基本啲英文書啦，就唔係話一啲好深嗰啲咯，即係慢慢個英文係要浸上去噶嘛，即係唔係一步登天噶嘛，咁所以都係有個能力着手咯。May I know if Karen class is online class？哦，Karen 老師咧，佢係有 online 同埋有 on-site class 嘅，係啦，即係順便講埋啦，咁不如咁佢問到課程呢一樣嘢，咁啊 Karen 老師你出嗰張 poster 係啦，咁 online 因為而家都係 online 都係方便嘅，同埋咧我都係會揀 online 嘅，咁有需要啦，咁我就會實體去上咯。咁因為 online 嘅好處就係小朋友咧唔使咁辛苦咧，頻頻撲撲。因為阿女咧翻完學咧都好鬼辛苦啦，都仲要去頻頻撲撲去學嘢咧，即係阿女又辛苦啦，咁我又辛苦啦。咁不如就大家都舒服啦，唔好咁辛苦啦，就真係上網去學咯。咁如果真係好想去實體啦，譬如阿女要去朗誦比賽，咁就可能頭嗰幾堂就 online 先，咁之後咧再去實體去上，咁樣樣就會學得更加好啦，同埋真係慳翻好多時間嘅。咁 online，咁 Karen 佢有個 online 嘅課程啦，咁係一個網上嘅課程嚟嘅，咁都係針對翻幼稚園 K1去到小學3年班嘅學生啦，咁係1對1嘅。頭先佢都講咗啦，係一個結合 Letterland 同埋 Johnny Phonics 嘅優點啦，咁令到小朋友咧能夠從一個視覺同埋動態咧輕鬆記住個原音啦。咁同埋咧，因為你個嘴咧即係都會喺嗰個鏡頭會見到噶嘛，咁就會即時 Karen 老師咧就係會去調教翻咧小朋友嘅嘴啦，佢嘅口型啱唔啱啦，同埋咧跟住個教材嘅。咁嘉仁老師好好啦，佢就會有一套咧教材係佢哋自己去編寫嘅，咁啊跟住套教材啦，同埋會有一啲嘅 video 啦，同埋會有一啲嘅音檔咧聽住去跟咯，咁小朋友咧就可以跟住個音檔去聽嘅，咁啊1至3個月咧就可以去有一個簡單嘅書讀得到啦，同埋有個家長嘅指南同埋練習嘅，就希望幫小朋友咧喺升小嘅時候咧應付默書啦、reading 啦，同埋可以writing 嘅。咁佢今次都即係都好平啦，咁8、6蚊就半個鐘嘅，係啦。咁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 PM 我啦，都得嘅，係啦。再問 detail 可以去 PM 我都冇問題嘅。嗯，咁啊上門就呢個再問啦個價錢係啦，因為上門 suppose 會貴啲嘅，咁啊網上就係半個鐘，因為唔想小朋友太長時間，佢唔可以坐到1個鐘嘅，肯定就係半個鐘就真係已經好足夠噶啦，係啦，半個鐘160蚊，今日咧就係5個 quota 嘅，係啦。咁大家有冇嘢仲想問啊？睇下先啊。How to get more information for the class？係啦，咁呢個頭先啱啱嗰個咧，課程我就會擺上網俾大家去，擺上群組俾大家去參考，係啦，有問題咁就可以私下再問咯。有冇家長有問題想問啊？想問？咁冇嘅話咧，今日就差唔多啦，係啦。咁如果有家長 Spotify 唔係好識點樣樣咧，都可以去問我嘅，因為係唔使註冊㗎，係免費嘅，係唔使錢嘅。不過你要聽好多音樂咯，就會唔使錢噶啦。我嘅群組啊，叫做子子媽媽群組，係咪有啲唔係我群組嘅人咧？不過唔緊要嘅，誒、你可以 at 我呢個電話咯。係啦，哦，係啦，你可以 不 at 我，如我答埋你可以最後一個問題。揾我。哦，好啊，好啊，好啊。
佢問咧，K1階段咧，親子閱讀嘅時候咧，如果小朋友遇到啲字咧係識拼喎，但係咧就唔係咁明白嘅意思，咁建唔建議家長用中文解釋，定係指翻圖中嘅圖片，並用英文解釋？我覺得兩睇嘅，係啦，咁啊睇下你係睇緊啲咩書，係啦，因為如果你話 Oxford Trees 嗰啲咧，其實佢拼完之後唔係好知咧，其實你可以指翻真係俾佢大約，你會如果佢真係唔明啦，你可以問下啊，咁其實呢幅圖畫我哋做緊啲咩咧？咁你可以用其他嘅字去代替嘅，一啲同義詞去幫佢嘅。係啦，咁需唔需要中文解釋咧？就係咁就要睇下媽咪平時同小朋友係咪都係中英，因為如果你問我咧，你 set 咗個時間係全英語嘅話咧，我就覺得嗰個時間你就應該用英文去同佢解釋咯，係啦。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屋企都係冇所謂嘅，即係可能1、3、5我哋有睇中文，2、4、6我哋有睇英文嘅，我睇中文書嘅時候，我哋會加少啲英文嘅，咁呢個係你哋屋企嘅習慣，咁所以我就覺得可以彈性啲處理嘅，因為其實小朋友都係。點講咧？小朋友係適應爸爸媽媽即係家長嗰個模式多啲嘅，係啦。咁你問我，我就會覺得你可以用翻圖畫入邊嘅內容去話翻俾佢聽，等佢自己去探索呢一個即係呢一句嘢係點解，係啦。咁再用英文解釋俾佢聽係 OK 嘅。但係你話吓係咪一定用中文？其實有時我覺得加咗中文落去咧。小朋友又未必明點解突然間會有個中文喺度咯，係啦，咁你可能又要將成個圖畫又要重新用中文講一次咁樣咯。我唔知解唔解答到你問題，係啦，就係咁啦。好啦，如果冇問題好，嘅話，都唔阻大家時間啦，因為都唔想太夜瞓覺。咁有問題嘅話，可以上網再去啊，上群組再問，唔好意思啊，上群組再問啦。咁啊，多謝晒大家啦，拜拜。資歷呢個就Karen 你就稍後答啦，好唔好啊？你係咪 LCY 家長啊？不如你 PM 我好冇啊？因為我諗住大家都要差唔多要瞓覺啦。好，唔該晒，唔該晒，拜拜，拜拜，拜拜。